前日咧同我一位男士客戶傾偈咧，就發現到咧佢嘅失眠問題都幾嚴重㗎。大概咧9點鐘左右瞓覺啦，到12點仲扎醒，跟住去到凌晨4、5點先再瞓得着，但係7點起身咧就要翻工咯喎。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連美軍都用緊嘅秒睡呼吸法咧，令到大家咧可以唔需要買藥啦，唔需要搽藥膏，只需要咧用你把嘴同埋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咧幫你打破呢個咧瞓唔到覺咧嘅惡性循環，唔止令到你減肥快啲，亦都會令到咧你個濕疹可以快啲好翻噶。呢個神奇嘅公式咧就係4-7-8嘅呼吸法啦。做法非常之簡單，首先咧將脷尖頂住我哋上顎嘅位置，咁用個鼻咧吸氣1、2、3、4呢個深呼吸，之後閉氣，全身咧想像係放鬆咁7秒維持住嘅喎。最後我哋就用個口好大力咁樣呼，將你口裏邊咧嗰一口氣咧慢慢咁樣吐出嚟。而呢個動作嘅原理咧就係要強迫我哋嘅副交感神經，即係話俾我哋個大腦聽，喂，放鬆啦，唔需要再作戰啦。而副交感神經咧主要就係我哋瞓覺嘅時間咧就出嚟幫我哋手噶啦，佢亦都會有幫助我哋咧要減慢心跳啦，排走咧我哋身體累積咗嘅二氧化碳，即係毒素啦，亦都協助咧我哋全身放鬆噶喎。咁你可能會問，喂，其實呢個同我濕疹啊，又或者減肥有啲乜嘢關係咧？關係就大啦。根據咧數據證實，如果你每一日咧做2次呢一個，而每一次做4個循環嘅話咧，大概4至6個星期左右啦，你身體咧嘅皮質醇即係壓力荷爾蒙咧就可以減少咧15至20%。當你壓力一旦減低嘅時候，我哋嘅身體就發炎情況咧就會減弱啦，我哋咧嗰個機制咧亦都會變翻正常。唔止皮膚啊，我哋個身體嘅壓力冇咁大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唔會容易咧去食咗好多唔啱食嘅嘢，令到我哋嘅狀態咧變得越嚟越差啦。所以如果你想知道點樣咧去針對你嘅個人體質咧，整一個抗炎飲食啦，一啲運動啊，生活上嘅建議嘅話咧，你要留言咧好好瞓。首3個留言嘅朋友咧，我就會親自同你做一個咧15分鐘嘅免費線上健康評估，名額咧就係得3個，記得手快有手快冇啊！而喺我哋嘅呼吸法裏邊咧，你通常覺得最難咧就係咧閉氣嗰7秒啦。一來啦，你可能個人比較心急啦；二來咧就唔習慣咁樣閉氣喎。咁唔緊要嘅，慢慢嚟就得噶啦。重點咧係你要保持個節奏，令到你個身體咧可以慢慢適應。所以如果咧你都擔心自己咧數得太快嘅話咧，你就可以用你啲手指去幫你輔助，又或者睇住個時鐘有秒針嘅，咁就每一下咧你就做得好準確啦。除咗瞓覺做之外咧，就係你翻工覺得壓力好大啊，又或者突然間咧覺得咧好攰啦、好緊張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你都可以停下嚟咧做4個呢一個4-7-8嘅循環呼吸嘅喎，你就會發現咧嗰啲無名火啦，又或者嗰種咧好唔自在嘅感覺咧，就會好神奇咁隨住你個呼吸節奏咧慢慢消失啦。記住啊，失眠咧其實咧唔係冇得意，佢只係咧一個身體話俾你聽，我而家真係好緊張嘅信號嚟噶。咁所以咧，你學識咗放鬆啦，調整埋飲食，再加埋做一啲簡單嘅運動嘅話咧，你就會整個健康狀態咧都唔一樣噶啦。如果你都係有需要咧想減肥啦，或者徹底改善濕疹，甚至乎其他嘅亞健康問題嘅話，你記得咧可以預約我一個45分鐘嘅詳細健康營養諮詢。如果你都覺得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話，麻煩你留言話俾我聽呢一個呼吸法咧對你有冇幫助啦，同埋分享俾一啲咧又有失眠啦，又有濕疹啦，又或者咧好容易緊張嘅朋友。今晚咧就試下呢個4-7-8嘅呼吸法，祝福你咧今晚一覺瞓天光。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拜拜。